Yo，歡迎收聽球人誌嘅聲音錄影節目時間啦。見到我咁精神抖擻，雖然而家已經係深夜嘅12:40啊，錄影之時係 Blue Monday 啊。但係我相信咧，一眾阿仙奴嘅球迷咧，喺呢個北倫敦打比雙炒熱刺4-1之後咧，就應該過咗一個好亢奮嘅星期一啦，就完全唔 Blue Monday 啦。可能嗰個興奮嘅情緒一路都蔓延到今日全日嘅，包括小弟在內啦。所以咧就唔走數啦，因為尋日咧開利物浦 live 嘅時候就話就做唔到北倫敦打比 live 啦，但係應承大家會有賽後評嘅，而我亦都好彩嗰陣咧嘅預言就話希望係可以好開心地做呢一集嘅賽後評嘅預言咧係成真嘅。 OK， 咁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好快咧就講下呢一場波我嘅一啲睇法啦。戰術方面嘅嘢其實可以drill 得好深嘅話咧，其實坊間已經有好多即係啲戰術嘅 page，無論外國啦或者係香港咧，都會探討得比較深入嘅。我亦都鼓勵大家咁做嘅，因為如果你淨係睇公海啦或者嗰啲 threads 咧，即係停留於一啲好低層次嘅，慢慢將啲資訊就碎片化，呢球又點樣，嗰頭點樣，所以咧阿仙奴就唔應該贏啦，或者嗰個波點樣，所以有好多嘅爭議。我自己個人認為咧，睇波就應該要即係睇得深入啲啦，亦都嘗試去理性分析啦。多於就係好片面地去謾罵啦。OK，咁所以我亦都希望今日咧係全面少少啦，去點評一啲阿仙奴球員嘅表現啦，甚至乎熱刺咧都會想講少少，即係道陀帶領之下打呢一個三中堅陣式。咁喺第一場見到有啲乜嘢嘅弊病啦。喜歡小弟影片嘅朋友咧，就記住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ubscribe 小弟嘅 YouTube channel 啦，follow 埋球人誌嘅 IG 同埋 Threads 啦。好啦，事不宜遲，節目開始啊！我諗呢場波就先點評一下一班有份 contribute 呢場贏波嘅球員啦。當然首推就係基魯斯約基里斯咧，就呢一場波可以話係佢加盟阿仙奴以嚟，我自己覺得係一場最 complete 最完整一場踢得好好嘅比賽，咁亦都順利咧當選咗官方啦同埋球迷賽後咧揀嘅 Player of the Match。其實咧喺佢未射入4-1咧，仲係3-1啦，跟住你見到補時階段咧個 cam 係咁影住佢嘅。其實英文旁述就已經話咧 Sky Sports 咧即係直播嘅平台已經係揀咗佢係最佳球員㗎啦。就 rather 定係梅開二度，當時入波多過佢嘅艾斯啦。咁其實我自己覺得都有根有據啊。基魯斯亦都喺補時階段咧，亦都係埋齋接應奧隊一個好靚嘅直線啦。跟住個波其實都見到基魯斯咧近期嗰個競技水平啦，或者嗰個球感啦，隨住賽季嘅深入啦，或者係經歷過一輪調整期之後咧，其實明顯見到個身咧或者步伐都係冇之前咁重嘅。咁個波一路壓住對方打橫走射得相當之精彩啦。咁而開齋呢個波即係今場波入嘅佢嘅第一球亦都係啦。如果計埋呢兩個波咧，其實基魯斯已經係喺2026各項比賽咧入到第8球噶啦。如果綜觀成個英超嚟講咧，其實佢係入波最多嘅球員嚟嘅，甚至乎多過祖奧帕杜啦、哥頓啦或者森馬維啦等等嘅球員。咁所以其實好得意啊！平時大家睇約基里斯就會覺得佢水貨即係甚至乎有啲球迷都用啲唔係咁好聽嘅花名啦，喺我譬如聲音直播嘅時候就水貨機水貨機垃圾或者係完全係超級大水貨，好多批評嘅聲音。咁但係其實如果你齋睇佢入波嘅數據咧，其實又唔係真係咁不堪入目啦。而似乎佢真係對住啲中游或者中下游嘅球隊，亦都係特別有心得啦。即係只要原來場波個 spacing 拉開咗，就更加啱佢踢。而今場熱刺嘅踢法正正都係我覺得係啱晒約基利斯嘅河青嘅。咁同埋呢場波，我覺得見到嘅一樣嘢咧，就係冇Kai Havertz，因為之前有幾場波Kai Havertz出翻嚟，你就見到基魯斯就好似翻山咁原來好似約基利斯係要搭住Kai Havertz 先至有發揮到佢嘅作用喎。咁但係今場冇夏域斯，佢同艾斯嘅連結咧，似乎亦都唔錯啊。同埋咧你見到呢一場比賽咧，佢就冇咁
isolated 啊，即係之前你會感覺到佢就好似咧，好似同另外一啲隊友格格不入啦，甚至乎之前就話薩卡仔奧隊係咪唔傳波俾佢啊？咁但係啊，今日奧隊埋齋個波其實就係一個好靚嘅斜線俾佢啦，咁亦都係粉碎咗呢樣嘢啦。FH position 啦，亦都見到其實約基利斯身邊啊，今日係有好多嘅支援啊。咁而雲雲嘅球員入面，大家可以睇下佢同艾斯嘅 link up 啊。今日喺基魯斯18個完成嘅傳送入面咧，其實有7個咧都係俾艾斯嘅。咁啊，包括就係阿仙奴第3個嘅入波啦。咁同埋原來第一個入波咧，艾斯入嘅。其實你望下基魯斯，亦都做到另一個前鋒應該要做嘅作用啦。就喺前面咧衝鋒陷陣咧，係拉散對方嘅防線。呢個波其實簡單啲嚟講啊，基魯斯喺前面作為一個搶點，其實係 set 咗個 pick 嘅。咁啊，你見到佢就係紅色圈住嗰個啦，其實就係造就咗後面3個衝上去，包括艾斯在內嘅阿仙奴球員咧，就有個 spacing 啊，就係因為阿基魯斯就喺個小禁區入面咧，就作為一個搶點，咁就得住咗熱刺嘅防守球員，咁亦都令到艾斯呢個波就算第一下控甩咗咧，都有時間俾佢去修正，再去射入嘅。咁你見到呢個波基魯斯好簡單啫，就係好似籃球咁啊，做個單擋，得住對方嘅守衛，唔俾佢衝出嚟拍艾斯，令到佢有空間可以射入。咁啊3-1嘅入波，咁啊唔使我講啦，咁啊亦都係基魯斯一個得住對方，咁啊然之後 set 個炮台 set 得相當之靚。今日佢對住達古仙咧，其實都幾恰到對方嘅。咁啊嗰個身體質素基魯斯今日個優勢咧都幾明顯嘅。咁呢樣嘢都要再次一讚，就係似乎真係越嚟越有 feel，越嚟越有感覺啊！咁啊，另外就呢個波俾艾斯，跟住艾斯就一條康莊大道啦，咁啊跟住就俾薩卡仔啦，咁啊你會見到呢一個波啦，其實就係一個基魯斯、薩卡仔加埋艾斯，咁啊都係一個3個球員嘅配合嘅入波，咁啊一啲前場嘅 chemistry，新球員同埋一啲所謂嘅。唔好話老屎忽啦，即係一個薩卡仔效力咗阿仙奴咁耐，成日都就係覺得，咦會唔會就係薩卡奧隊就兩個 friend 底就各自為政，咁然之後新嚟嘅球員就唔係好俾波，咁但係呢個波正正就係一啲新球員與舊球員之間嗰個互困而困出嚟嗰個波咧，我覺得呢個化學作用咧係感動嘅睇到，咁亦都就係呢個波令到我哋叫做有個燕梳球啦。咁你睇到呢一場比賽，其實我都覺得阿仙奴咧係幾有說服力嘅贏得，因為好簡單，今日阿仙奴咧係可以持續地咧喺熱刺嘅禁區入面拎到波，帶嚟一個威脅啊，係 constantly 成場波由第1分鐘去到90分鐘咧，阿仙奴都冇乜話點樣 drop 咗落嚟啊，基本上成場波係撳住嚟砌啊，咁你見到29次對1次喺對方禁區掂波呢個數據咧，都話到俾你聽成個故事㗎啦。咁講完基魯斯點樣喺前鋒方面做咗應有嘅工作啦，入波咁第一個波其實擋得靚㗎。講翻基魯斯第一個入波，有啲似咧當年奧巴美揚對住洛尼斯北倫敦打比，又係咁樣禁區頂咧都唔控啦，直接就戳埋去個波，咁係有啲異曲同工之妙啊！咁射術又有，咁身為前鋒要牙炸炸又有，咁而家連啲 link up play 啦，以往就夏洛斯好過佢就係個 link up play 有喎，咁而家 link up play 都有埋咧，咁似乎約基利斯可以發揮個威力，亦都係更加全面啊！咁至於就艾斯啦，咁之前都其實我喺尋日開波之前都喺度諗莫非艾斯就1年定係打2場對熱刺嘅比賽，對熱刺係特別醒神嘅？咁結果又真係喎。2場熱刺嘅比賽一共入咗5球，最誇張就係其實呢5球咧合共加埋其實應該1.61 xG 嘅啫，入咗5個波，咁令到佢咧一舉咧已經成為歷史上北倫敦英超入面咧阿仙奴入波第2最多嘅球員㗎啦，咁入埋第2球之後都風騷啦，直情喺原地自轉咧。其實2個波嚴格上嚟講，熱刺都有少少半賣半送 feel，因為第一個波其實就撩高咗波啦，咁熱刺其實幾個球員喺禁區，咁但係唔知係基魯斯嘅影響定係個 react 唔夠迅速啦，咁都俾佢慢慢修正到，再掃入網，咁3-1個波咧就直情係散中埋柏軒下嘅後腳 set 翻後做個炮台俾艾斯就輕鬆掃入嘅。
咁啊，成場波艾斯亦都受惠於我覺得熱刺咧，就係、三中堅同埋一對中場啊，比數馬沙亞嗰個 gap 好大啊，咁啊變咗艾斯咧。之前我成日都批評過佢唔係好現位啦。其實呢場波一開頭都有少少咁嘅情況，咁但係跟住之後咧，其實艾斯都好多推進嘅機會啦，同埋艾斯呢個球員最緊要一樣嘢就係你有空位俾佢推，俾佢發揮，就有啲似今場咧水晶宮嘅時候，咁有足夠嘅空間俾佢推，俾佢自由發揮咧，咁佢就有啲 fulfill 啦。反而對住啲 low block 嘅球隊咧。反而艾斯就顯得有啲力不從心嘅。咁但係今日熱刺呢一個三中堅，再加上又肯壓上嚟，係講緊前面啲人壓上嚟啫。但係三中堅就冇壓上嚟嘅，OK，變咗中間個 gap 咁大咧，艾斯就係喺嗰啲位置游走啦，就係熱刺半場過咗之後啦，去到熱刺禁區入面嗰啲20-30碼 area，你今日見到艾斯係推咗好多次呢啲波啊，除咗頭先就3-1講嗰球就帕軒亞送俾佢啦，另外其實艾斯都唔止撚咗帕軒亞一次㗎啦，呢個波直情喺左邊咧就 nutmeg 埋佢嘅。艾斯同樣你會見到佢個 tendency 就喺左邊嘅推進咧，左邊 cut in 入嚟咧，其實個威脅咧就大過喺右邊嘅。咁雖然今日艾斯名義上都係打右邊攻中位置，但係其實佢實質上咧個走位咧係好自由嘅。咁呢樣嘢我唔知係咪即係阿迪達都見到呢場波比較 free flow 啦，都俾咗大啲嘅自由度艾斯。呢場波其實都係一個契機嚟，我覺得就係阿迪達從中兩隊熱刺入面見唔見到艾斯一啲戰術特點咧？其實佢令我諗起咧一樣嘢，就係哥迪奧拿用基利殊啊。哥迪奧拿用基利殊叫做有一季好成功啦。但係 overall 大家都會覺得基利殊嘅天賦或者喺維拉展現出嚟咧，又係挨住喺左邊啦，有一個好有靈氣嘅球員盤扭以英人嚟講，我覺得係相當之 artistic 啦，或者係與別不同啦。其實艾斯都有少少嗰種 feel 啊。但係哥迪奧拿就係太機械化，指令基利殊要 keep 住個 possession 唔可以俾佢自由發揮，令到係扼殺咗基利殊一啲創意。某程度我覺得阿迪達喺用艾斯係有少少似哥迪奧拿用基亞利殊嘅，而家咁樣睇。阿迪達賽後都話就係艾斯佢 feel 到佢好想證明一啲嘢啦。佢又話艾斯好對我好唔 long 禮佢好 upset 唔開心因為我再之前嗰場比賽就冇出過佢啦，或者係冇俾佢打正選啦。的確就艾斯自從對熱刺首循環嗰場北倫敦打比之後，跟住去到12月突然之間有一段時間達 Sir 係唔用佢嘅，有幾場係DNP 嘅，即係擺喺後備嘅啫，冇出。跟住去到近期奧隊傷咗，又開始有翻啲機會，但係佢又冇好好咁把握，都表現係好一般，令到達 Sir 都對佢唔係有好有嘅信心。但係今日就繼續對佢委以重任，結果就艾斯用2個入波嚟回報達 Sir 對佢嘅信任啦。佢就話 I have started to understand how we are going to get the best out of him now。呢個就可圈可點啦。我都想睇下達 Sir 係咪真係領會到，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兩方面配合嘅。一方面就係 OK，即係艾斯我之前你睇 live 你都有見到我有批評過佢啲 rest defense 做得唔好啦，又唔見位啦，個態度好似唔係好夠積極啦，又真係幫唔落㗎。其實即係達 Sir 唔係冇俾機會你打正選，但係你又把握唔到，好似隱咗形咁樣都好難怪有時唔收起你，或者再下一場就唔俾你打正選啊，係咪先？艾斯我覺得佢自己都要積極啲之餘，調翻轉阿迪達 OK， 今場見到佢有咁樣嘅表現，係咪可以思考下喺用佢嘅模式係咪一定要咁死板咧？畢竟艾斯其實就係少數阿仙奴係可以有個 X factor 喺個場上突然之間有一啲鼓勵唔到嘅嘢出現或者係可以一個突然之間扭到2個去製造一個變數亂流出嚟嘅。我覺得阿迪達要好好利用呢樣嘢尤其是進入最後嘅大直路啦。如果你講一啲嘅戰術分析都話到俾你聽，其實今日熱刺嘅一個問題就係，其實阿迪達喺個戰術上面完全係 break down 到杜陀帶領嘅熱刺嘅，喺把握頭先我所講中場與後防線中嘅 gap 位啦，約基利斯、托沙、艾斯加、薩卡做得好好啦。另外就係其實今日咧要讚就係添巴咧其實唔少嘅球評外國都有講到嘅。添巴雖然你覺得佢近期攰跌咗鑊，但係
添巴今日嗰個角色 even 可能牽卡比啊，其實兩邊閘位拱上嚟，但係又唔係拱到超級上啦。而捉到對方一對 wingback，譬如史賓斯啦，要對添巴對位咧，其實有啲吃力嘅，成日都 out of position 嘅。咁當史賓斯對咗上嚟嘅時候咧，咁就變咗後面就有啲空位咧，咁就令到艾斯同埋薩卡咧就可以利用到嗰啲嘅空檔咧，去製造到一個威脅啊！呢個波就係史賓斯拍咗上嚟啦，咁跟住添巴就俾艾斯，艾斯就即刻順勢彈俾薩卡仔。咁呢啲 combination play 咧係之前譬如2年和嘅時候對賓福特對狼隊，唔知對手係可能比較泥漿沼澤啲或者大雨啦，或者對方比較 low block 啲嘅情況之下咧，做唔到呢啲嘢。今日反而咧就要欣賞下呢個戰術咧，就用一隊嘅閘位球員去捉對方嘅 wingback 上嚟，然之後繼而就拆散熱刺後面嘅。咁呢方面亦都同似乎熱刺咧暫時唔係好適應三中堅杜陀帶領之下嗰個企位咧都有啲關係啊。呢邊就見到影到杜陀係咁叫阿 Mickey 啊，即係叫阿雲達芬要壓上去啊。因為如果佢唔壓上去唔 compact 嘅時候咧，中間就漏咗好多 gap 咧，咁就俾我哋阿仙奴有機可乘啦。呢樣嘢你見到就係其實杜陀都 realize 咗上次去提搶嘅。咁但係似乎雲達芬或者熱刺嘅後防線都喺呢場波入面至少係調整唔到過嚟啊！咁所以究竟呢個陣式熱刺有幾快嘅融入咧？其實都唔可以再拖或者唔可以再慢怠慢㗎啦，因為得翻11場波，搞下搞下熱刺而家咧，其實距離降班區第18位嘅韋斯咸係爭4分嘅啫。咁同埋韋斯咸同森林近排你見到係向緊上嘅，反而熱刺咧成個2026年咧，暫時係一場聯賽都未贏過。OK。咁係有啲濕滯嘅，你見到艾斯，譬如我頭先講嘅呢個推完波之後，你見到前面全部都係空位嚟嘅，咁啱晒佢推，咁亦都就係反思就係熱刺呢場嘅後防線咧，基本上都係俾阿仙奴嘅進攻咧係如取如攜嘅，所以呢場波阿仙奴進攻打得順咧，某程度上都拜熱刺個戰術缺陷所形成啊。講完艾斯同基魯斯兩個包辦4個入波嘅人物啦，講下。另外一啲焦點人物當然就係第100次代表阿仙奴喺英超上陣嘅懷斯，爭啲赤咕碌，即係如果呢場波失分咧，我諗懷斯都會成為賽後 headline 或者被公開恥笑嘅對象，因為事關就領先1-0之後咧，懷斯其實都好嘅，即係 leadership 啦，即係有 leadership 上身就提醒啲隊友，千祈唔好重蹈早2場嘅覆轍，要專心啲啦，即係之前就係領先之下突然之間。失神自爆，咁就對方好快追平就打窒到氣啦。咁結果今次自爆就係懷斯本人啦，自己無啦啦喺右手邊拖橫個波拖咗一輪，咁俾人打咗荷包俾高魯門嚟搶完，跟住就俾人順勢帶入禁區射追成1-1。見到懷斯都即刻就佢認數嘅，佢就話係我嘅。咁我自己覺得柒就柒咗㗎啦，咁都係佢柒㗎啦 ，OK。咁但係人誰冇柒咧，係咪先？畢竟之前懷斯都救咗阿仙奴好多嘢啊，唔好講佢啲入波啊，有時都係靠懷斯不惜氣力奔跑翻到嚟去做一個 defence。偶爾柒一嘢，我覺得最緊要就係咩？最緊要佢自己認頭翻 ，OK。即係最慘就最驚就係啲球員咧扮大支嘢，自己錯嘅時候又唔認啦，跟住當隊友自己賴嘅時候就係咁鬧啦，呢啲就最唔可取嘅。但我欣賞懷斯真男人，承擔責任，同埋真男人就係你犯完個錯之後咧，嗱臨就 recover 翻。你見到懷斯派完呢個膠之後咧，去到下半場其實佢表現係越踢越好，亦都有一啲咧對住沙維西蒙斯或者對方後備換入嚟嘅泰爾或者理察里神嘅推進咧，其實幾下咧。懷斯都係硬生生地咧，係好精準地將個波接翻嚟嘅。咁呢樣嘢我覺得就要讚翻阿懷斯啊。咁另一個要講嘅球員當然就係加比爾啦。賽後又好風騷地show咗張啤牌就係4，即係入咗4球啦。呢個 play of the match 今次就唔關佢事啊。佢隔離坐住嗰個應該係基魯斯嚟嘅，我諗佢咧就唔知同理察里神咧就歡喜冤家嚟嘅，大家都係巴西同鄉啦。大家成日都好中意互踢大家同互 troll 大家啦。我諗係純粹同鄉之間，我諗佢哋本身應該都 friend friend 地啊。雖然場上咧都有啲火藥味，今日就理察里神出到嚟都同
加比爾嘅短兵相接咗幾下都有啲肢體嘅衝突嘅，咁但係就冇話所謂咩隻抽啊或者係唔順超啊嗰啲啦。咁當然講加比爾就唔係講佢同李察李成嘅恩怨事啦，而係今日同高路梅安尼兩下嘅接觸都似乎成為爭議。咁啊細啲嘅爭議嘅話就係呢球啦，就係上半場補時就疑似加比爾 last man 就困低咗高路梅安尼。咁但係我覺得呢個波就加比爾其實一早就擲咗佢條線啦，同埋佢係咁樣一下跟住就已經放咗啦。咁英超嘅尺度嚟講咧，就呢啲波就好難吹啦。同埋最緊要加比爾，我覺得呢個波佢係食咗個位啊嚇，咁所以呢個波我覺得相對上就唔吹，我覺得都幾合理嘅。咁反而就呢個波嚇，其實唔吹都合理啊。你問我啊，即係以波論波，呢個波高路梅安尼其實就呃咗加比爾一嘢。咁啊嗱，的確你睇翻個 cap 圖啦，個手部係有明顯嘅動作。咁但係呢個動作其實如果你睇翻成個 motion 咧，係頗細嘅，咁但係加比爾就幾誇張地跌咗，然之後高路梅安尼呢個波咧就控咗落嚟，順勢就射入咗。咁啊當時球證阿賓斯即刻就吹咗犯規，咁啊都係嗰句啦，好似我賽後評文字版所講，呢個波其實就主觀地睇球證吹唔吹。如果一吹咧，基本上 VAR 係推翻唔到，但係調翻轉，如果呢個波咧唔吹啊，唔吹犯規咧。同樣，如果阿仙奴投訴咧，亦都係冇仇報嘅。其實之前啊，加比爾都試過兩鑊㗎啦。咁啊，首先咧就係今屆其實兩場都係對紐卡素嘅。首先係今屆季初對紐卡素嘅時候，其實和迪米特咧都係從後類似咁樣嘅動作咧，就擁啊加比爾，然之後就自己射入咗啦。當時咧球證係冇吹罰嘅，咁所以加比爾我覺得係有個 tendency 就係唔知好中意 soft 跌，就博球證吹 soft foul 呢樣嘢，我覺得咧係要謹慎而行嚇，同埋就唔好帶俾我哋咁多阿仙奴球迷無謂嘅驚險嘅刺激，因為其實我覺得係冇乜着數嘅，同埋以加比爾本身咁硬淨，如果佢係要硬碰硬咧，我覺得係唔會輸蝕嘅，就何必要咁樣去搏咧？咁啊，同埋就係、都唔係冇舐過嘢，咁但係呢個波反而調翻轉喎，呢個波就係2023年同樣又係對紐卡素當時就係祖爾靈頓都好明顯係噏到加比爾好誇張，呢個波反而咧賽後啲輿論咧都覺得祖爾靈頓係犯規嘅，咁但係反而呢個波咧就冇 foul 咁但係啱啱嘅呢個波咧就係吹咗嘅。咁所以係真係兩睇，真係好睇球證當時嘅判決。咁你話阿仙奴係咪得咗益咧？呢個波，咁你從一個 soft foul 嘅角度，如果你覺得呢個波which is 我都認同啊，呢個波係 soft foul 㗎，即係如果當時球證唔買帳唔俾犯規，咁就係2-2㗎。不過有咁講，呢場波即使呢個波2-2，當然好多熱刺嘅球迷就話士氣波啊、勝啊點樣，或者一啲好憎阿仙奴嘅球迷就話入咗呢個波唔同晒啦。但係以熱刺今日咁樣嘅 defence，我都有信心個波好60分鐘啊，都仲有半個鐘嘅時間，阿仙奴撳掣啊。其實我覺得要入翻一球再導領先咧，其實就並不是太難。當然呢句説話無從驗證啊，因為冇發生到啦。咁就係我自己嘅睇法啦。對於呢個爭議，咁另外就講下一啲可能賽後都冇咩人提嘅球員，但係我想講下啦。咁啊，包括就係啱啱高薪續約嘅薩卡仔啊。咁啊，薩卡仔呢場波相對上少啲人談論，但係其實我覺得薩卡仔近嚟嘅表現咧係 underrate 咗嘅，或者係。我唔知啦，即係大家可能覺得即係薩卡攞30萬磅就應該係要做足呢啲嘢，或者冇貨交嘅時候就要屌，但係有貨交嘅時候就覺得佢係理所當然嘅我講過好多次㗎啦，其實咁今場波薩卡有2-3下嘅單刀或者係面對域卡利我係射唔入，可能佢係可以把握好啲係入其中一球，咁但係有啲球迷我見就即刻拎住呢樣嘢嚟講又話薩卡仔唔配有呢個周身我心諗 what the fuck， 即係今日薩卡仔你見到喺右手邊係撚到史賓斯一動都冇喎，係撚到史賓斯勁吃力啦，同埋睇翻呢場波嘅數據，阿仙奴嘅進攻唔好睇數據啦，你就咁睇場面上有幾多波係薩卡仔帶動啊？第一個波就係薩卡助攻啊 ，OK，咁然之後第3個入波。都係薩卡仔有份嘅，咁薩卡仔今場波係最多 duels 去 contest 啦22次啦，最多喺 final third 嘅傳送啦，最多喺對方禁區入面嘅掂波啦。頭先講過阿仙奴
啊。今日喺對方嘅禁區掂波掂得好多次，其實有好多都係薩卡仔喺禁區入面自己攞，咁亦都搏到好多犯規啦，係亦都有一對一嘅過人啦。咁所以我真係唔明。O.K. 上場對狼隊或者再之前連續兩場打個攻中嘅角色，亦都唔係薩卡仔擅長，佢亦都有交功課啊。對狼隊就係佢先開紀錄，話咁快已經入波，咁係之後我哋後防線唔爭氣，係咪？咁所以我覺得薩卡仔都冇乜嘢可以批評啦。咁啊，如果睇翻今屆，佢亦都係暫時唯一一個英超球員喺一對一嘅個人同埋 chance creator 咧，係兩個數字都係過40次嘅。咁可以話到俾你聽，佢一個單打獨鬥或者佢帶嚟嗰個牽制力嗰個作用啊。OK，呢個數據係好好體現咗。咁另外就佢亦都好好有心理，賽後其實就送咗佢對波杯咧，俾一個阿仙奴嘅年輕球迷。咁呢樣嘢我覺得其實薩卡仔都係一個好阿仙奴球員嘅一個典範啦，乖乖仔咁樣，佢 deserve 㗎呢個30萬周薪，我成日都係咁講嚇。咁啊，另外反而即係嗱，我咁睇嘅，即係你要批評好 harsh 咁批評薩卡仔冇問題。咁但係如果係咁嘅話，我寧願嗱你公道啲，托沙反而我覺得冇乜人講話，冇人鬧，係咪因為托沙個人工或者身價唔夠薩卡咁高，咁所以就相對上就算差嘅時候都情有可原。咁但係我自己反而一視同仁咧，你話今場波阿仙奴11個正選發揮得最差就係托沙。其實幾多空位幾多機會，呢個波沙維西蒙斯應該係拆咗啦，跟住之後交上嚟托沙空到+01，咁係射唔中籠嘅個波，跟住下半場又係有個波咧離晒大數，跟住同埋有幾球波咧推到入去禁區中間咧，一係就交失啦，一係就自己推甩啦，所以其實今日托沙嘅表現係完全唔合格。因為我諗就係阿迪達幾時換馬天出嚟啊？咁多空位，而似啱晒馬天打反擊，咁但係就達 Sir 都留到幾後先至換嘅。不過托沙入到嚟都係冇貨交嘅，咁所以你話潛在啊？即係今日如果你話要雞蛋裏挑骨頭或者要揾個隱憂咧，其實我哋一隊左邊嘅球員咧個狀態都唔好啊。近期即係托沙同埋馬天都唔算係好 fit，馬天都叫做有波入啦，但係有波入以外，其實佢都唔算話好 fit 嘅啫。有啲尤其是聯賽嘅入波數字係低得可憐。咁托沙已經係講緊近18定唔知19場波得一個入波嘅啫。OK。咁睇嚟嗰個加薪效應已經係完全 fade away 咗啦。咁所以左邊點擺咧？如果艾斯個 rest defence 做翻好啲，積極翻啲嘅時候，會唔會可以再試下艾斯擺左邊？就可以艾斯夏域斯或者係艾斯加奧隊同場再搭住基魯斯咧，呢個可以值得觀察一下。另外今日啦，即係要提呢個波亦都係3-1嘅時候嘅關鍵，冇俾人追翻2-3咧，就係拉爺嘅呢個神救。拉爺喺上場對狼隊最後一個嘅失誤啦，都當時有啲人批評就係其實拉爺不嬲都廢啊嚇，話講到成班友好似事後孔明咁，其實拉爺不嬲都廢啊我唔出聲啫嘛。其實我覺得拉爺不嬲冇乜特別。喂大佬啊，唔好咁啦，拉爺之前對賓福特嗰場已經有一個神救救咗伊高太高一下定唔知兩下，如果唔係嗰場波唔係和輸得㗎啦。跟住上場係柒咗一夜，咁但係今場波拉爺喂整咗個 all back 頭留長頭整咗 all back 頭，西班牙型佬咁嘅款，今場波都係高度集中啦，失個波唔關佢事啦。咁呢個波咁樣翻屍救翻，亦都係級數嘅表現。咁所以拉爺今日同樣係值得一讚。咁另外就阿迪達啦，最後講下阿迪達，我自己覺得今日個換人咧，換摩斯基拉出嚟係醒啊，因為天巴有黃牌在身，同埋天巴都取到盡啦。60零分鐘就換摩斯基拉入嚟咧，都要讚啊摩斯基拉呢個13萬磅嘅收購抵到爛，打中堅又得，打右閘同樣都係 flawless 防守其實佢基本上就要做好防守啦，都不特止有一個前場逼搶，仲要逼到令到薩卡有個半單刀，可惜薩卡射唔入嘅啫。咁所以咧，摩斯基拉咧手長腳長，防守意識又好啊。基本上佢後備入到嚟睇住人哋後備換出嚟嘅泰爾或者應對對方熱刺下半場左邊嘅進攻係相當之好。咁另外就阿迪達今日你見到咧佢喺場邊係咁好緊張執波啦，喺領先2球佢都冇專登去
慢啲先勝，佢係反而想 keep 住個 momentum 等場波繼續去啊！佢亦都喂，其實咧講起個 momentum 咧，都想屌下就係英超嗰啲通訊唔該做好啲啦。頭10分鐘阿仙奴撳住嚟砌啊呢場波，跟住咧嗰個咁啊旁證嗰個通訊設備唔知係壞壞地啊，跟住搞到咧就停咗成5、6分鐘，跟住停咗5、6分鐘出翻嚟之後咧，就熱刺又攞翻啲勢頭。即係如果我係阿迪達咧，which 先我諗阿迪達咧係有屌嘅。咁跟住半場出到嚟又搞一輪，OK。咁唔該，即係以而家嘅科技咁先進咧，即係呢啲冇理由要搞咁耐嘅成日都出問題，唔係第一場啊，有時成日都會見到呢啲 delay 咧係好煩，好冇癮，好破壞咗場波嘅 momentum 啊，OK。其實對邊邊我覺得都有啲唔公平嘅，咁所以賽後阿迪達都笑啊，就喂。平時我哋喺更衣室遲出嚟啊，罰我錢。咁你哋班有啲 communication 啲通訊設備有問題，咁係咪又應該要罰錢咧？OK，咁當然阿迪達都係講下笑嘅啫。咁當然賽後都有好多得意花生啦，包括就馬天尼就想係咁抌個頸巾就上嗰個 cam 度 Sky Cam 度啦，就復刻呢個2023年當時好似咪奧隊抌上去。但係就抌嚟抌去都抌唔到，跟住抌咗幾次先至抌到。另外呢個 Tunnel Cam 都搞笑啊，就見到呢邊原來卡拉費奧利後備冇出場㗎嘛，但係誤中咗呢邊托沙嘅小弟弟，都令佢痛得一陣陣啊！咁我可以見到阿仙奴一眾球員咧，呢場波贏完之後，奧隊就翻入去啦，跟住呢邊加比爾就循例挑機啦，同沙列巴一齊，一對中堅又好拍檔。加比爾就有呢個我哋頭啊，蘇比文迪就好 gentle 嘅西班牙人就握下手啦，跟住另外亦都見到呢邊就係卡拉費奧尼啦，就望下佢嘅左手，揈到托沙，大佬托沙即刻摸一摸個細佬，O 唔 OK 先 ？OK 嘅，夠堅挺。喂，托沙心諗，喂你卡拉費奧尼就話巨壯啫，有冇睇嗰個底褲廣告啊不得了啊，真係冇睇嘅記住睇翻。跟住你艾斯啦，冇打足全場，都好開心啦。同埋拉爺一齊，呢邊就軒卡比啊，其實剝嗰衫咧就抌咗上去咧，就應該俾個熱刺嘅球迷都幾得意啊，即係熱刺嘅球迷啦。OK，輸完場波，跌落地落翻紮衫，問下阿仙奴啲球員攞件波衫都好啊。咁最後就係一對英格蘭孖寶啊，薩卡同懷斯就係最後翻入更衣室嘅球員嚟嘅。係有時睇下呢啲所謂 behind the scene 嘅 highlight 都幾正。呢一場波，我覺得勝在就真係叫做係一個好及時嘅北倫敦打比勝利啦，令到阿仙奴係重新係steady the ship 叫做撥亂反正翻，因為過去兩場就外界有好多波圖自爆公海上一面倒就係笑柒阿仙奴雖然其實咧 haters gonna hate 呢場波，大家又會 pick up 翻就係加比爾呢個波就無視咗，其實呢場波阿仙奴係幾咁多文嚟到呢場波啦，就算冇個波，我自己真心覺得都可以會贏到，同埋就係點樣阿迪達嘅戰術，球員們點樣去生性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好似阿迪達話齋，你係唔需要理啲 noise，唔單止球員唔需要理啲 noise。我覺得球迷們都唔應該太過着緊或者在意呢啲 noise，嗰啲咩自爆論唔該，即係你睇下有幾多屆其實真係阿仙奴所謂嘅自爆先啦。我尋日 live 都話真係自爆，你咪話23、24嗰屆咯，叫做2-23根本 overachieve 咗。上屆根本都唔存在自爆，我哋不嬲都一路就係輸俾曼城嘅。OK，再之前根本連自爆嘅資格都冇啦，艾馬利戴同埋雲爺爺嘅後期都冇話爭個冠軍，你話真係對上一次自爆可能係15-16噶啦，即係 head 住李成跟住自己臨尾係咁失分啦，俾李成成功攞咗個童話般嘅冠軍，所以真係唔存在咩年年阿仙奴就自爆呢啲，佢一係咧就係可能係喺入面坐咗好耐就冇睇波，OK 先至鳩噏嘅啫。而家阿仙奴贏完呢場咧，就叫做將個分差擴大翻到5分啦。喺個心理上面都會好過啲啦。雖然係打咗一場嘅，嚟緊10場簡單啲啦，就對曼城嗰場唔輸，再加自己成功贏晒比賽，一場一場當決賽咁樣踢咧，咁就 OK 噶啦。當然講嘅容易啦，做就難啦。但係我亦都真係死都唔信曼城嚟緊11場1分都唔失，唔計我哋嗰場講緊。所以進入最後直路就相當之精彩，而家都有啲似兩頭馬車，因為阿士東維拉最近都跌咗落去，我覺得阿士東維拉最後都係同車仔、曼聯同利記爭3個嘅歐聯席位啦，4隊爭3個。
咁啊，精彩啊，進入最後大直路。咁啊，嚟緊呢個星期就終於阿仙奴有個 full week 頭啦。下一場比賽就係星期一啊，另外一場倫敦打比對車路士啊。咁啊，達 Sir 咧，即係其中一個點解都攞到啲球迷 credit 嘅原因就係、其實佢咧對住熱刺同埋車路士呢兩支所謂阿仙奴嘅倫敦死敵咧係幾有心得嘅。即係阿仙奴喺達 Sir 帶領之下打呢啲大戰大波咧。係個戰績個 record 係幾好啊！大家真係可以不妨睇下。對車路士好似已經係唔知贏咗幾多場，係好誇張啊！又係咁啊，希望可以 keep 住到勢啦。咁啊，再加上有主場之利啦，計聯賽杯雙殺加聯賽首循環，我哋就和波嘅，和2-2嘅。咁啊，睇下呢一個次循環可唔可以執翻3分翻嚟啦？咁啊，都係星期日晚嘅12點半，咁所以大家記住要留意啦，OK？咁啊，不知不覺間都講咗半個鐘啊，呢個賽後評，本身諗住短短地講，咁但係成日都係咁啊，越講就越控制唔到個長度，OK？好啦，咁啊，今日嘅賽後評嚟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啊，再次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鼓勵，咁啊，記住咧，有興趣聯賽杯決賽一齊睇波咧，就入 TG group 啦，咁啊，IG story 出咗幾十個人就即刻入 group 啊，咁啊，應該希望嚟緊呢個星期落實到啲細節啦，咁啊，開放條 link 俾大家報名，今次應該咧可以簡單啲，就係大家上網報，跟住就直接就會俾錢間餐廳，跟住就會有 QR code，到時掃 QR code 就入到場噶啦，咁啊，我哋呢啲就 event management 啦嚇，或者個 logistic 方面咧，嘗試去方便大家，咁亦都可以預估一下咧，應該係佢哋揾到阿仙奴重量級嘅女 KOL 做呢個抽獎嘅或者叫半場啦，同大家吹下水嘅嘉賓，咁大家記住 stay tuned 啦，OK，好，咁啊真係夠鐘啦呢一集嘅節目，咁我哋下次節目時間再見，拜拜。